各位香港打算嚟陪读嘅家长，又或者你系已经喺槟城嘅陪读家长，但系咧过去两年疫情咧就离开咗槟城，咁啊喺两年前开始讲啊，应该系差唔多三年啦。三年前开始讲咧，槟城咧另外一间国际学校咧系会喺呢一个 Key Size 咧旁边起嘅。咁我記得咧，我臨走嘅時候咧，即係2020年七月走嘅時候咧，都仲未見到樣嘅，即係冇喐過嘅。嗱，而家開始啦，見到啦，見到咁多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唔係太熟悉檳城咧，咁啊 O 嘴稍微介紹下。咁啊呢一紮咧就係呢一個 Key Side 啦。咁啊一個好唔錯嘅啊住宅社區。咁啊～呢一間國際學校而家我喺呢一個超市啊 ，Lotus 啊，以前叫 Tesco， 咁啊望過去咧，個規模咧都覺得幾大咁噃。
Thank you.